各位益友，歡迎到 Ready Boom Boom，我係鏡仔，又嚟到機場啦！我哋今日再次出發，今次會去一個香港人比較冷門嘅旅遊地點——印尼嘅首都雅加達。上機之前先食一個早餐補充下，咁啱啱 check in 嘅時候就遇到一件好無稽嘅事情，航空公司要求我一定要有回程機票先俾登機證我，但因為我未決定好我之後去泰國定係翻香港，所以我根本冇回程機票。但其實我已經申請咗印尼政府嘅電子簽證，亦都批核咗。喺我再三質問之下，呢間因航竟然話即使我已經有簽證，但係只要我冇回程機票，印尼政府都會將我遣返，所以佢係唔會俾登機證我。咁耐以嚟去印尼咁多次，即使係攞落地簽，亦都冇航空公司要求我一定要有回程機票。而喺我有簽證嘅情況下，佢都用一個咁嘅理由嚟刁難我。難怪呢間因航同香港嘅地位近年來的節節下降，但冇辦法，大石砸死蟹，我必須要即刻買張回程機票，否則我連機都上唔到。我已經到咗雅加達蘇加諾機場啦。咁印尼唔係一個熱門地點啦，咁相信我估好多人都未必嚟過呢個雅加達嘅國際機場。如果益友你係做落地簽嘅話咧，你就要喺呢個 counter 嗰度做咗嗰個落地簽，咁收費就係50萬盧比啦，然後先再去前面關嗰度過。咁你見到呢度係過關嘅位置啦。好，依家就出咗境啦，準備攞行李。過完關之後就會喺度出嚟。咁出到嚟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攞行李嘅位置。咁其實過印尼嘅關咧，其實都係要小心嘅，因為咧好多時咧佢會問你識唔識英文。如果你唔識英文嘅話咧，佢就會借啲意同你收小費嗰啲。如果遇到故意為難你嘅情況咧，其實你企硬咧，基本上佢哋都冇辦法，咁就冇必要話一定要即刻塞小費俾佢，咁啊造成呢個唔好嘅習慣。咁出到嚟離境大堂，呢度有一啲找換店同埋買電話卡嘅地方，但係如果你係換錢嘅話，就唔建議換太多啦，因為呢度個匯率係非常之差，而電話卡亦都係特別貴嘅。咁啱啱叫咗 Grab 出市區，咁其實雅加達並唔係一個熱門嘅夜遊地點嚟嘅，大部分人我估計都係會去泰國或者越南噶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呢一個地方係越嚟越 hit 嘅。無非係因為東南亞嘅價格已經俾人就炒到太高啦。雅加達嘅價位而家大概即係泰國、越南嘅一半，甚至係一半以下嘅水平，所以越嚟越多人而家都衝過嚟呢度玩。如果你本來對顏值嘅追求都唔算好高，喺泰國嘅陸項啊或者蛇尾呢啲都玩得落嘅話，咁呢邊嗰個選擇性對於你嚟講可能仲會更加高。咁當然有利必有弊，呢度嘅配套就一定不如泰國㗎啦，而且亦都唔係越南嗰種嘅審美觀。咁依家去酒店先 check in， 今晚就準備出發。喺度提下益友，如果你係想睇詳盡嘅雅加達旅遊資訊，記得瀏覽我哋嘅網頁，亦都可以加入我哋嘅 TG 電報群組深入討論。第一站我哋先去酒店俱樂部，咁我哋會坐火車過去嘅，咁一來比較平，同埋時間上都好預算。呢啲就係印尼嘅火車啦。咁其實呢啲火車咧，基本上咧並唔係印尼自己原產，而係一啲日本舊嘅火車，唔要之後咧就送咗俾印尼。所以你可以見到其實就有啲日文字喺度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火車嘅軌咧，亦都同佢嗰個高度係唔一樣。咁啱啱好似入咗另外一個空間咁啊！咁而家就出翻嚟現實啦。咁其實呢啲酒店俱樂部呢個玩法都係好簡單直接嘅啫。咁但係通常佢哋都會有一個入場費嘅。咁好似啱啱嗰間嘅入場費就係14,000盧比，即係圍翻起大概7個幾港紙左右啦。咁其實可以話係微不足道嘅。入去坐喺度飲下啤酒，同朋友傾下偈、吹下水，其實個氣氛都唔錯嘅。我而家喺雅加達北區一個叫曼吉密沙嘅地方。咁如果你話直譯嘅話咧，其實即係叫大摩羅街。
咁但係大芒果街咧，你唔好以為真係有好多芒果，其實係冇芒果嘅。佢呢度係主要係賣榴蓮。咁但係至於好唔好食咧，就真係唔知啦，因為我係唔食榴蓮嘅。而記住食呢啲榴蓮之前咧，你一定要同佢哋議價，如果唔係佢一定會斬到你一頸。咁北區嘅街道其實狀況都係咁樣噶啦，尤其是以萬吉白沙呢度特別污糟嘅。你見到基本上所有嗰啲垃圾就咁放晒喺路邊啦，咁亦都係呢個係我原因講話點解唔好喺呢度食路邊攤。不過我相信大家睇完之後，你亦都唔會喺度食噶啦。雖然好污糟啦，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係好地道嘅印尼嘢食啦。咁我相信其實食落去應該都係唔錯啊。咁仲有油炸鬼啊呢啲咁嘅炸嘢咧，喺印尼都係好出名嘅。咁呢度亦都有啲奇奇怪怪嘅嘢食嘅，例如係蛇啦。咁你見到啲蛇係好生猛嘅，就咁全部喺晒度。雖然話香港都有食蛇，咁但係呢邊嘅蛇咧就有啲唔一樣啦。你係可以生吞佢哋嘅血㗎。哇！屌！黐撚線，仲喺度咁樣揸啲血出嚟，點諗飲啊，大佬！至於另一個點解我哋要嚟呢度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呢度有一個非常之出名嘅 KFC。咁你見到前面呢度一大堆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咁，但係質素就非常之堪虞嘅咯。咁呢個點解亦都係叫 KFC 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佢喺 KFC 嘅面。咁其實咧呢度好5-6年前咧就有好大量嘅嘢喺度嘅，咁大量人咧就係嚟呢邊揾食。咁但係後尾咧就俾人哋掃咗之後咧，咁就冇咗呢個景點啦已經。咁基本上咧，只要你一行埋去咧，咁佢哋就會走嚟咧同你即係拗生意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呢度叫咁你講啱啱都已經有人搭我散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你唔係玩到好厭嘅話咧，都唔係話太必要一定要過嚟嘅，因為咧呢一區咧所謂比較 low。咁依家食少少嘢先，晏啲再去一個更加 local 嘅景點。唔需要驚訝，我哋亦都唔係拍緊末世喪屍片，呢度就係舊鐵路。有睇過網頁嘅益友或者知道雅加達曾經有一個超大規模嘅貧民窟，唔知道亦都唔緊要，我而家就帶大家重溫一下當年嘅情況。滄海桑田，物是人非，如今就只剩下一片頹垣敗瓦。但其實樓上仲有一個部分保留咗落嚟。嗱，而家呢度就係新鐵路嘅情況啦。右邊咧就係佢以前拆咗嘅屋，咁就基本上咧你係會直接跌落去，而且都冇任何燈嘅。左邊呢啲帳篷咧，其實呢啲棚係直接喺以前個廢墟上邊整出嚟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就係一大堆。咁就冇辦法啦，因為啱啱個女仔係咁同我講嘢，咁啊影唔到落去。咁而家就行翻落去大路，叫車翻酒店，因為而家都成夜晚1點鐘啦。